嗰啲新加入嗰啲，我唔理佢哋啦。金邊島啊，球哥啊，輝咁邊度啊嚟要翻工啊？佢三個人嗰4個佢都知啊，你估佢唔知咩？真係講，佢話佢係把口啫，佢冇乜嘢。叫阿子，我話唔係，佢只要就時間，咩我都話。你唔講，你話是波把爛口嚟嘅，講係爛口知佢啦。你都咁講，佢話叫你唔使理佢啊，佢話當佢廢就得啦，佢話唔好理佢啦。我4個好尊重啊，輝喎。係啊，我直情講，我話佢揀話你，佢話一樣話我啊，我見佢話我啊咁多啦，你邊啊阿晶啊話你咩節仔球啊，我哋叫佢節仔球啊，要話。你衰哥口都佢